今年嘅暑假都特別啦，就係從日本引入咗個小柴豆咧呢個角色咧，係喺全香港咁多個唔同嘅商場第一次係見到嘅。喺度有請我哋幾位主禮嘉賓咧一齊上台同大家見面，同埋一齊開展今日嘅揭幕儀式先。1、2、3，好啦！睇下幾粒小柴豆喺度先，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小柴豆，你都請啊 Vincent 啦、Mabel 小姐啦、Irene 啦、Rose 啦同盧太揀一位自己中意小柴豆，揸住上嚟影相，係啦。你見得到咧，你咧就係有好修長嘅身形啦，好長嘅美腿啦。咁啊，好多女士咧都喺夏天方面諗啊，點樣去更加 keep 得咁 fit 嘅咧？係咪練詠春練翻嚟，定係做運動做翻嚟？當然要做多啲運動。咁可能夏天大家都會食多咗好多美食啦。咁但係咧，當你食得多嘢嘅時候，都唔好懶，都要做翻多啲運動，咁樣你先至會令到你個身體健康啲嘅。同埋最緊要，我覺得大家千祈 keep fit，但係唔好刻意唔食嘢，因為你唔食嘢，太陽曬住你，你會冇力，你會暈㗎。所以喺黃金海岸商場咧，有好多唔同嘅選擇咧，就俾大家好多美食啊！好多美食㗎。嗱，咁啊，你之前拍咗《葉問前傳》啦，就做小師妹啊。冇錯。裏邊首歌可唔可以唱翻俾你聽下？好啊，入邊首插曲叫做《相思》。相思多麼不妙，相思在我心深處，相思簡單的好似或不是大人共種愛情。咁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嘅台上邊咧就會變咗第二個擂台啦，就係魔法擂台。睇下先揾啲人幫下我手啊！有啲緊張喺 Irene 隔離。嗱，我會將個匙羹咧擺喺你手上面，喐，睇下，俾掌聲 Irene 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。好，咁嘅時候交俾阿 Rose 唱一首容祖兒歌啊。因為都知道今日有好多一家大細嚟到，咁世上只有就當然唱俾媽咪聽㗎啦。係啊。從我降世一開始，到永遠不幼稚，你亦是我支柱，動力和意義。You make me cry, make me smile, make me feel the love is true。謝謝你的關顧，以及無償的愛護，連月漫漫多艱苦，你也永遠優先擔心我喜惡。唯恐我並未得到最貼心保護。Oh,